早晨，你冇睇錯時間，係啊，我亦都冇打錯時間。因為今日咧就係伊吹島，去伊吹島嘅話咧，首先咧就要搭個 JR 先，跟住咧然後咧就要再搭一架巴士，然後咧先至再搭船咧先去到伊吹島嘅。咁但係尋日啦，見到個 app 咧，佢就話今日咧可能會有颱風，咁我都唔知會點樣嘅。如果冇船嘅話咧，可能就會去一啲搭到車嘅地方去。咁而家出發先啦，先再從長計議。所謂天未光就要出去，跟住要搭6點嗰班 JR。咁而家上咗 JR 啦，咁而家咧就會搭去觀音寺站嘅，咁車程咧就大概44分鐘。而家咧我都唔知瞓好定唔瞓好，我唔記得買咖啡上車，咁我費事落車咧，跟住又買翻機再入去，所以就算啦。而家坐緊咧係一個 Express 嘅 JR， 因為 Express 要俾錢，我真係唔知啊，淨係識搭船嘅日本，所以我真係第一次咧搭 JR， 唔知咧到時出閘要俾幾多錢。而家就落咗 JR 啦，咁而家咧就已經去到觀音寺站嗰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行去嗰個觀音寺市役所嗰度，因為咧嗰個咧係頭站嚟嘅，而 JR 呢一個咧叫做觀音寺 Eki 咧，其實就係一個中途站，因為我驚咧嗰時又冇位咁，所以咧就行去第一個站嗰度咧，因為 make sure 咧我就可以上到車。咁我而家決定咧都係翻去 JR 嗰個站咧，因為咧佢話去市役所嗰個站咧，我唔知喺邊度。咁而家難得知道喺邊，咁我就寧願喺嗰度等啦。咁同埋咧嗰度咧有個日本妹咧，我覺得幾靚女，所以咧我就喺嗰度等咁樣。係啊，日本妹係你留住我嘅。而家咧順利上咗船啦。頭先咧我日本妹咧其實都係去呢一個觀音寺港嗰度咧，跟住搭個船去伊吹島。咁我諗住跟佢買啦，咁就生冇死咁樣。然之後咧佢嗰個買飛嗰個店員咧，跟住就同我講一堆日文咁樣，咁我唔識聽嘅。佢日本妹咧好好心幫我翻譯，真係好感激佢，人美心善有啲咁嘅嘢。不過咧，你唔使我老母啦，因為我係冇圖嘅，我亦唔會俾圖你嘅。伊吹島位於瀨戶內海嘅正中央，係一個東面同西面嘅交匯點。自古以嚟就以漁業為生，喺江戶時代盛行漁網捕撈，去到明治時期再以拖網、撒網同圍網嘅方式捕魚。據說最高峰伊吹島有50艘打撈船一列排開，估計有大約600至1000米長。由大正時代到二戰結束嘅時期，同讚岐市津田同埋小田嘅漁民一齊打撈沙甸魚，甚至去到朝鮮半島附近嘅海域打撈。點樣定義咩為之優質嘅伊吹島魚乾呢？估唔到咁都會有 KPI， 捕獲記於要喺30分鐘內運送到伊吹島嘅加工場提煮。提煮即係要將魚煮熟，然後用機器烘乾。咁樣做可以鎖住魚嘅甜味之餘，仲唔會有腥味。呢一個就係煮乾嘅做法啦。而煮乾煲嘅湯成為咗讚岐烏冬嘅靈魂。除咗魚之外，相傳伊吹島有唯一保留平安時代嘅口音，吸引咗語言學家金田一春彥2度到訪。另外，每年舉行由江戶時代延續至今嘅神樂祭，祈求豐收、驅邪同平安嘅作用。不過，伊吹島嘅神樂祭唔係由島民演出神樂，而係由香川縣嘅神職人員嚟到島度表演。而家咧就到咗伊吹島啦，呢一個咧係一個秋季限定嘅島嚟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今次嚟嘅其中一個目標啦。而家一嚟咧就即刻要上山啦。
一個唔係藝術嘅 outlet 嚟嘅，但係都好靚。呢個咧其實係個廁所嚟嘅。呢個咧半露天廁所嚟嘅。出嚟啦，見到啲咁靚嘅廁所咧，就要屙翻篤靚屎。屙完屎之後橫風橫雨，唉！咁而家嘅策略其實就係上咗啲高山嗰啲位置先，跟住咧，然後先至落翻嚟。其實係一開始條斜路有啲斜嘅啫，之後咧其實都 OK 嘅。咁其實嗰個展品咧係一個 play 嚟嘅，咁但係咧佢係講日文嘅，而且冇字幕。一個德國嘅藝術家就喺度整咗個 installation， 然後就播一個聲大嘅話劇咁樣咯。咁大概係幾分鐘嘅啫，我見到嗰啲人都係睇咗幾分鐘之後走。咁但係我就一句都聽唔明，係咁所以咧就冇啦，感受唔到呢個展品。呢度曾經係伊吹島嘅產房，而家成為咗呢件藝術品嘅展出地方。呢棵生命樹有幾個窿，如果由出面望翻入去嘅話，就好似窺探一個子宮咁樣。如果你由入邊望翻出去，就會見到呢個自然景觀嘅萬花筒。望住個天咧，就諗起 James Turrell 喺地中美術館嗰個天窗。有好多類似呢啲咁樣嘅石級路，有啲好古色古香嘅一啲嘅 design。即係咧個工作人員勁 nice 啊！佢喺遠處嗰度見到我應該係咁喺度抄個睇地圖啊，撳個電話咁樣，跟住然後咧佢喺遠處嗰度都即刻呼喚我，係啊，跟住然後話俾我知啊，你係咪睇緊嗰個展品？豎起3隻手指，又係睇緊03嗰個展品，真係超級感激藝術製嘅地圖咧，同埋佢現實嘅環境咧，好似有少少出入嘅。呢個展品係一個休息室嚟嘅，佢呢一度咧好似一間屋仔咁樣啦。佢已經講到明咧，呢一個係一個休憩處，係有一俾你坐咁樣。佢好似還原緊呢一啲故事，一間屋，然後偷空咗個外牆啊，然後就係展示一個屋企嘅感覺。呢間屋係用咗雨加工廠嘅蒸籠，仲有島上邊嘅廢木廢瓦整成嘅。我發現呢度喺伊吹島咧有好多鋪頭，其實我已經見到唔止係第一間咁樣嘅。有啲人買 burger， 呢個雪糕就都入去睇一睇。頭先間鋪咧其實就好細嘅啫，咁佢見到有冇茶咧喺正中我意啊，咁我就買咗呢一個。咁佢都問我係咪藝術製啊，因為佢唔識英文啊，跟住我又唔識日文啊，跟住咧佢就掀完本簿，咁我大家就更明啊。春季去過嘅東山魁夷美術館都有展出過江川貴三郎嘅作品。呢間黑房有2層，展出咗佢大型嘅屏風雕刻作品。同上次唔同嘅，今次就係有得影，不過咁樣睇同睇實物嘅質感咧，真係差太遠。而家終於都出翻太陽啦，基本上你都可以收遮行。呢間位於高山嘅伊吹島民族資料館，曾經係一間幼稚園，呢度展出咗好多捕魚嘅工具同資料，仲有展出咗類似野獸派嘅拼貼作品。我而家試緊用原力咧控制隻貓。而家改建咗成為遊客中心嘅舊小學，都有展出江川貴三郎嘅作品。睇緊嘅途中聽到一啲聲。原來係呢個樂團喺度演奏緊，所有嘅樂手都係着住呢件舊小學嘅校服表演，喚醒緊喺呢個島嘅老居民嘅一啲記憶。另外去到呢間房，喺水平線織咗一個網，陽光滲入房入邊，個網就好似變咗個海咁，再望出出邊嘅景連成一線。而家已經睇晒展品啦，除咗第一個之外，即係啱啱上嚟嗰個未打卡啦，因為頭先嗰個勁多人睇，所以咧我就諗住最後咧走嗰時先睇咁樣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咧就嚟到一間學校嗰度等緊個便當，佢咧就11點咧，跟住先會有個便當嘅。咁而家咧就喺個學校嗰度咧，咁等一等先。呢一度咧其實咧有啲似大島嘅 feel，咁佢好多嘢咧其實佢都冇英文啊或者中文翻譯，門檻係比較高嘅。咁但係唔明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唔需要驚啦。最大問題嘅就係同人嘅溝通咯。咁佢哋都唔識英文，其實可以用手語都可以真係 break through 到嗰個語言嘅障礙。咁頭先我買便當啦，佢話11點咁樣，咁我豎起2隻手指咁樣，咁啊11咁樣，佢就明白。我呢度咧去咗咁耐咧，其實我見到呢一個伊吹島咧，淨係見過1個鬼佬嘅啫，跟住其他咧
都係講緊日文嘅，咁我相信咧佢哋應該都係日本人嚟。呢個就係便當啦。不過咧11:04咧有船噶嘛，咁我快腳食啦，一陣間咧再講有啲弱智嘅嘢發生。咁食完呢個便當啊，點解見到我身後邊仍然都好似係伊吹島咁樣咧，咁超咁樣行嘅咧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唔係 miss 咗班船，我係咧睇錯時間嘅，即係我睇錯由觀音寺港去到伊吹島。咁而伊吹島去到觀音寺港係12點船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可以慢慢行翻落去睇埋嗰個 artwork 咧，跟住然後就慢慢行翻過去。頭先有啲係食得急嘅，跟住然後先發覺，咦，頭先好似睇錯咗咁啊，跟住先醒起。我身後邊呢個 artwork 咧就叫做觸手，其實呢個名咧係我改嘅。其實本身呢個名就叫 Last Shelter 嘅。伊吹島咧同其他島嘅問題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啲人都會搬入去市區做嘢。佢哋就有呢個 Last Shelter 就係話係可以翻嚟呢一對伊吹島，翻去一個有個家嘅感覺。佢全部咧都係用一啲病布啦，就係竹啦，去整到好多唔同對手出嚟。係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譯做觸手。基本上香港係一樣好 proud of 嘅嘢，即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。我哋係搭棚就係用啲竹嚟㗎嘛，咁所以咧呢一個都有共鳴到我呢一點就係，其實呢一啲嘢我哋香港其實都可以做到。究竟我哋香港係咪我哋嘅 shelter 咧？呢一個問題咧，俾翻大家去思考。有冇 expect 得咁早嘅12點翻到去？咁其實你當係1點啊至2點鐘嘅時間咧，就應該翻到去高松啦。咁咧我就會貪心啲嘅，咁我想去多個展區，咁就係一個叫引田嘅展區。咁本身引田咧係喺個夏季嘅藝術祭嗰度嘅，咁而家秋天呢一個季節咧，咁佢都再度開館。其實喺夜晚6點，觀音寺市仲有個藝術祭嘅 event，不過等到6點好似好戇居咁樣，所以就轉咗 plan 去引田啦。咁應該上翻 JR 嘅時候咧，咁啊再研究下，睇下究竟佢會唔會好早閂館。如果早嘅話，咁我就可能會 arrange 第二啲島去，或者第二啲地區去睇。講翻頭先嗰個白痴嘢先啦，頭先嗰個便當咧，其實要提早預約嘅，即係本身11點佢話有得準備到俾你食咧，其實你要預先寫定究竟你要幾多個，要寫4個，我唔知嗰個係次數嚟，我以為係啲 running number，因為我之前咧有3個已經點咗啦，咁佢就寫住1、2、3咁樣，咁我心諗以為係咪一個 running number 咧，咁我好順勢寫咗4字，咁跟住由到攞餐嘅時候咧，咁我前邊嗰人攞嘅時候咧，咁佢揭住張紙，跟住我見到佢哋都係唔係1就係2，咁心諗碌柒啊，即係嗰個應該係有幾多個，唔係一個 running number。最後啦，我都即刻 say sorry 咁樣啦，希望佢聽得明啦。我嗰個協議啊，咁總括嚟講，嗰個便當其實係幾好食嘅，特別係個魚湯真係超正，佢有塊青檸喺度咧。本身如果你唔撳個青檸，你已經好好飲咁樣，但係如果你撳緊個青檸咧，係會更加提鮮。跟住其他嗰啲啊，全部都係應該係佢哋伊吹島嗰啲名物啊，有好多魚啊，好多蔬菜啊。而家你見到個背景其實已經喺船上面㗎啦，咁我就會研究下應該行程究竟會點樣。引田區咧，原來佢開到夜晚9點嘅，咁啊啱啦，咁開到咁夜，咁我哋應該有夠時間去。而家咧就搭船咧，翻去觀音寺港，跟住而家觀音寺港咧就搭翻去觀音寺嘅 JR 嗰個站，咁跟住咧，然後咧翻去高松再去到引田嗰度。
啱啱先咧同日本妹咧又再有進一步嘅對話，因為嗰時落船啦，跟住然後咧佢藝術仔咧有2架巴士，咁但係我就唔知道啊，究竟嘅車去邊度，咁我係咁問人，跟住佢就話去一個 station 咁樣，咁我以為係搭 JR 咁樣啦，上咗去又話係又話唔係咁樣，咁但係我見到日本妹咧已經上咗去啦，咁啊坐埋去嗰度，跟住我就問啦，咁究竟係去邊一度？跟住咧佢就話俾我知佢係去一個附近嘅一個 parking lot 巴士嗰度啦，咁就開始傾偈啦。見到真係遇到咁多次，其實我哋喺唔同嘅展區啊，或者路上見到啊，咁我都同佢點頭咁樣，即係 say 個 hello 咁樣。咁但係而家真正對話咧，就真係第一次。跟住我就問佢啦，究竟佢係嚟自邊一度啦？咁佢就話嚟自中國嘅，嚟咗呢個日本就做嘢5年，咁大家喺個旅途都愉快咁樣。咁佢就話佢自己去多度津咁樣，就去第2個島嘅。咁我就超少少啦，我就係人田區咁，都幾開心嘅。係呢一個都係我嚟到日本真係遇到話一個傾到偈嘅一個人啦，大家都喺度分享啲 experience 啦。係我嚟到日本同人傾偈咧，除咗同呢個 DJI 傾偈之外咧，咁係同人傾偈嘅暫時咧就係最多。好複雜啊！原來咧佢而家去緊岡山，頂佢肺！原來應該要轉車啊，我冇轉到車啊！哎呀，我仲未識得喺呢一度搭車，好煩啊！總之而家就係搭錯車啦，咁啊去怡島嗰度。咁我諗緊轉唔轉 plan 啊？因為去怡島嘅話咧，其實就會去雨野嗰度。不過而家我搭錯車，我唔知點算，可能去怡島嗰度都係落一落車去翻高松嗰度先。因為怡島咧本身去雨野咧就 plan 咗第2日嘅，因為下個禮拜咧其實就係 Japan Denim Days， 即係一個日本牛仔節咁樣，就喺怡島嗰度搞嘅。咁諗住嗰時去雨野嘅時咧，先至去怡島。不過而家咧就七六。咁都好彩嘅，等多一陣啫，即係2:05就有車啦。咁等多大概10分鐘到咁樣。咁嗰架就慢線嚟嘅。咁我都特登問多次，即係站長哥哥，咁究竟係點樣做？使唔使買飛？咁啊唔使特別買飛嘅嗰架應該就係慢車嘅。咁我搭 Express 而家就係咧快咗幾個站，跟住而家就應該係搭翻慢車翻去。翻到嚟高松啦，咁得到嗰架車咧就係要3點搭2咧先有嘅。咁而家咧就翻去酒店咧擺低少少嘢之後啦，跟住然後就出翻嚟啦，攞翻個叉電嗰個盒啦，咁跟住然後擺低頭先買嗰啲手信啊，就再出嚟啦。咁啊去引田區嗰度睇手套。已經上咗 JR 啦，咁其實咧我已經咧裝都換埋啦，係啦個風褸咧咁啊擺翻喺酒店嗰度，咁而家換咗件恤衫出嚟。咁去嗰度咧睇展品之外啦，咁仲有就係 Take 17。去嗰度睇啲 artwork 之外咧，仲睇下可唔可以買一對手套。講翻頭先嘅日本妹啦，本身我以為係 local 嚟嘅，因為見到佢着衫佢 style 話化佢妝啊，其實佢都係算係偏係日本風。佢嗰時講 come from China 嘅時候，其實我都有啲詫異咁樣。我又問佢叫咩名咁，佢用佘詩曼呢個例子嚟同我講話，即係表達佢姓佘呢一樣嘢啦。其實你都見到，即係文化輸出係好重要。我只可以講咧，今次遇到佢咧，其實我真係好感激嘅。上船嗰時就買飛嗰個已經幫我翻譯啦，跟住然後又翻譯話俾我知究竟個巴士落車喺邊度啊，同埋JR 買飛嘅時候，佢都教翻我究竟其實要點樣買咁樣。
隱田係位於香川縣嘅東邊，係接壤住德島縣嘅近海城市。因為西邊嘅半島擋住咗西北風，所以隱田有住呢個天然優勢，成為港口城市。喺戰國時代末期，讚岐國領主新區親政，起咗隱田城同街道。喺江戶時代，隱田成為咗鹽同糖嘅裝卸港。最興旺係喺幕末時代，好多富商同埋批發商都喺呢個港口度做貿易。呢個時候，釀造醬油同埋酒都隨之而興起。喺明治時代開始發展嘅一種罕有嘅產業——手套業，係現時日本國內第一嘅手套產地，有超過90% 嘅手套都係喺隱田生產。而家咧落咗車咧嚟到隱田啦，咁而家咧其實就唔需要話搭車啊嗰啲咁樣嘅，咁就行咧就已經行到去需要嘅展館噶啦。好似賴賴啲嘢，我見到咧個 app 嗰度寫咧就話12月2號，即係聽日開館。唉，今日好似都諸事不順啦，好似要還翻咁啊！尋日太順利，今日咧就有啲阻滯。咁睇埋多一個展品，究竟有冇開啦？如果佢冇開到嘅話咧，就唯有翻去啦。出師不利啊！我睇咗差唔多接近所有嘅展品咧，基本上咧都係話閂咗嘅。我唔知呢一度究竟有冇啲乜嘢可以行下啦，即係有一啲 cafe 啊，可以坐一坐咁樣食少少嘢。頭先咧，如果喺怡島嗰度落車咧，睇一陣牛仔褸咧都冇咁嬲。咁本身我 plan 咗咧，其實嚟呢一度咧就係11月9號。咁即係藝術節嘅 last day，依家其實都唔知去邊，因為其實好似好嘥咁啊！即係呢段時間好似冇嘢做，咁我睇一睇究竟呢一區究竟有啲乜嘢，如果冇嘅話咧，就翻去啦。而家行咗一陣隱田區咧，覺得呢一個感覺咧就似西麻布，不過咧就冇西麻布嗰度咁 high end 啊，好多都係一啲平民嘅屋啊咁就唔會見到譬如話有啲 design house 啊或者 design studio 嗰啲，係嗰個環境啊。聲音啊，其實好寧靜，成條街而家基本上係得我一個喺度講嘢。而家咧就行緊去一間 cafe 嗰度，咁睇一睇究竟佢閂幾多點先。喺 Google Map 咧冇寫到閂幾多點嘅。啱啱咧就食完啦，講一講少少個 feedback 先。一開始咧，其實我見到佢咧就擺咗個微波爐嗰度叮嘅，咁其實我有少少失望嘅。不過出到嚟咧都個感覺都算煙韌啦，咁都還好嘅。咁佢一間老婆婆開，咁一入到嚟已經見到係有啲客人喺度，即係高談闊論啊，喺度傾偈咁樣啦。佢就播住一啲拳擊嘅片段啦，係啊，有啲都睇到係幾過癮嘅。即係有一個已經佔盡上風嘅，叫佢出拳好勁，但係個對手一嘢咧就慣得佢。而家咧我哋就等緊5點25分嗰班車啦，咁嗰個就係普通嘅車嚟嘅啫，即係佢會行晒某一個站。而家見到個背景咧，咁都知道啦。其實我就上咗去 JR 啦，咁而家睇翻咧都要7點2咧先至翻到去高松啦，嘥咗錢啦，同埋嘥咗時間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就係喺酒店嘅廁所啊。咁你估緊我其實做緊咩？冇錯，我就係屙緊屎啊！你以為咧有得睇啊？估唔到我真係 plan 落去咧，我真係 plan 咗落去啊！不過咧就唔係你想睇嘅。咁啊屙完篤屎之後咧，咁啊落去食嘢。今日咧就完成啦，叫做。咁聽日咧亦都係搭 JR 出去嘅。咁啊去一個宇多津嘅地區。你見到我個樣而家都好牛啊，所以係啊好攰。我冇諗住錄嘢，你見到個咪咧都冇帶啦。其實咧我係要戴口罩嘅，不過咧佢 JR 嗰個商場咧閂咗啦，8點。咁所以咧就而家去第二個商場睇下佢閂咗未啦。因為本身諗住去 Muji 嗰度
睇下咁究竟有冇嗰啲口罩賣，因為聽日去大島啊。咁其中一點咧就係特別注意喺特定嘅位置咧，其實係要戴口罩嘅。結果呢間鋪都閂埋，最後喺71嗰度買。